嚟大阪睇萬博 Expo， 當然唔可以錯過日本料理。柚子專門店柚子糯小丁，我嗌咗平日優惠3500 yen， 食2個鐘放題，總共有142款料理同飲品，除鞋入去，空間夠大，一大班朋友嚟都得。柚子 cream 梳打餅、柚子醬生火腿沙律、柚子醬助日式唐揚炸雞、燒淮山、三文魚魚生、生章魚、柚子醬鵪鶉蛋、高知名物隻燒堅魚，配搭土佐風味醋味噌同埋清香柚子鹽、燒牛肉、柚子胡椒鹽炸雞、招牌自家製柚子豆腐、柚子鹽生雞蛋拌飯、烤魷魚、燒青魚加柚子味豉油。日本芋頭口感比較實淨，同我哋啲又腍又粉嘅芋頭好唔同。我覺得我哋啲芋頭好食啲，呢個可以唔使嗌啦。柚子醬炸雞，全部料理都好好味。值得一讚嘅係，所有 wasabi 都係新鮮即磨，蜂蜜柚子醋加少量酒精或者梳打水就好好飲啦。柚子汁淋咗柚子醬嘅雲呢拿雪糕，好清爽。每組客人都可以有自己一間房，呢樣超正。門口側邊有鞋櫃，除鞋入嚟食飯，充滿住日式傳統氛圍，大力推薦俾大家。認住呢間 Yuzu no Komachi， 我係飛，記得追蹤我，繼續同大家分享美食。